幫我鏟嚟，一齊。我認得佢，阿 Sir 真係認得佢。Madam 揾緊個失蹤少，我睇過 file，佢叫做周柏傑。call 咗法醫啦，嚟緊啊！封 Sir 有料到啊！死道友嚟嘅，殺人埋屍，冇個好人嚟㗎。唉，一早應該拉晒去坐監啦。仲有啊，搞乜鬼嘢學校啊？搞到成條村啊烏煙瘴氣。哎呀，早執早着啦！正經嘢又唔做，成日咧就搞震。係咯，喂，啱啊！冇嘢睇啊！散開！成日都搞震啊！係啊，何衰家嚟㗎佢？唉，而家俾我教訓佢，啱啊！呢粒藥丸係你哋嘅雜工達叔喺神江度執到，我哋已經驗過，裏面含有鴉靶成分，係藥效好強嘅毒品。你點解釋？你哋學校做戒毒嘅喎，點解會有毒品出現嘅？你話你哋用自然嘅療法幫啲學生戒毒，究竟係點做？成個過程係點運作？答我啊！我有權保持緘默。係邊個將佢埋喺樹林裏邊？張先生，你可以繼續唔講嘢，但唔代表你係聰明。我淨係想話俾你聽，如果驗屍報告出咗嚟，個答案係佢哋被殺嘅話，呢一單就係兇殺案。你知唔知道到時判刑有幾重？我律師到咗未？我律師在場，我唔會答你任何嘢。咁即係識唔識周柏傑？兼程要因係邊個啊？周柏傑啊，好熟啊？唔識嘅。咁你成日幫你玩嘅？啊，封 Sir，我打2個伙計嚟幫手。聽住 Sir，情況點啊？冇啊，成個拎翻嚟嘅電腦文件全部都冇料到，班學生問咩都答唔知，好似嘥時間咁。我都覺得我哋嘥時間啦，阿 Sir。學校啲嘢我哋點知啊？阿 Sir 問你咩，你就答咩啦，唔好咁多評論。喊咩啊？阿 Sir 問你啊，識唔識一個叫周柏健嘅人？我唔該你注意下自己態度啊！當我一日未起訴、未審、未判，我哋呢度每一個學生都係清白無辜嘅。仲有，我哋係嚟協助調查，過去你唔好當我哋係殺人犯。頭先嗰阿 Sir 話驗屍報告都未出嘅，係咪有人俾人殺你都未知啦？小朋友，你唔中意可以投訴我。好啦，得噶啦，你去嗰邊。T 恤，我撐你。唔好意思，其實冇嘢噶，你知道啲咩就講咩就得噶啦，慢慢嚟。我識得周柏傑，佢係我哋書友嚟嘅，但我真係唔知點解佢會死咗。仲有林慧思啊，之前主任話佢成功戒毒，所以俾佢返屋企。我好驚下一個會係佢啊！咁點解你之前話唔識得阿周柏健嘅？係張主任逼我哋咁講㗎。主任冇解釋到點解周柏健會突然之間失蹤，成日話唔想惹麻煩，而我哋當佢從來都冇喺神關度戒過毒。點解你咁聽？我哋冇得唔聽話㗎。我哋唔聽話，神光就有麻煩，就係要閂門趕我哋出去。我哋冇其他地方可以去，冇人會收留我哋㗎。你哋啲屋企人啊？屋企人唔會認我哋，何況其他人。頭先啲村民
我知錯㗎啦，我就係想搣粒鋪毒癮，重新做人啫。點解個社會唔俾個機會我哋？阿 Sir， 你哋揾到嗰3條屍，周柏健、林偉思、李耀明，佢哋咪俾人殺死㗎？佢哋3個係食藥食死。管有危險藥物，最高刑罰100萬，監禁7年。你而家向未成年少年提供危險藥物，我哋警方係根據危險藥物條例第56A 向法庭申請加重刑罰。你唔使嚇我啦，總之我等個律師嚟。唔使問，我已經知道真相。晨光對外宣稱係戒毒中心，實質係一個試驗場。食咗佢啦。健，你有冇事啊？阿健，食咗就唔會辛苦噶啦。當時幫手嘅學生仲以為你餵嘅係類似美沙酮嘅藥，係幫佢戒癮。其實餵俾周柏健嘅就係含有鴉靶成分嘅丸仔。之後你繼續餵佢食呢一種藥，餵足成個禮拜，目的就係要周柏健上癮。阿健有冇事啊？阿健點啊？之前俾你嗰隻藥，你嘅身體已經習慣咗啦。而家有隻強力好多嘅戒毒藥，你想唔想試啊？斟啖水，有冇好啲啊？阿健，一直幫你收嗰2個學生，佢哋親眼見到有人食咗呢隻戒毒藥，成功戒毒離開晨光，佢哋先會信你。但係佢哋估唔到呢隻藥根本未研究成功，藥力唔穩定，係會食死人。我哋講緊嘅就係林偉思同埋周柏健，仲有一個叫李耀明，總共3具屍體，都係嗰2位同學負責處理，所以成件事佢哋非常清楚。你哋唔好信佢2個講啊！你唔好諗住可以控制佢哋，佢哋唔揭發你唔係因為聽你話，而係因為佢哋唔想冇咗晨光變得無家可歸。佢哋以為咁做唔係害人，係幫緊人，因為只要有一個人可以戒毒離開，佢哋就有希望，就唔會俾人話係道友，可以重新做人。你就係利用佢哋呢種咁嘅天真，做埋啲咁嘅衰嘢，你係咪人嚟㗎？我要俾你知道，如果驗屍報告出咗嚟，驗到佢哋體內真係有毒品嘅話，加埋你嗰啲學生嘅口供，謀殺或者誤殺，我都覺得你走唔甩。 3條人命，3條罪，加埋，你定係赤柱過世啊！不過咁大單嘢，應該你都係接波打做嘅啫。你背後應該有老細㗎。係因為咁，你考慮下做下污點證人啊！我一定會同個法官求情。你點睇啊？去個廁所先得唔得？係啦，去洗個面啦，諗清楚話我聽。做啊！開大喎！你冇話洗個面嘅咩？咁啊！大家。唔使咁啦，今日差館冇廁所水。喂，你咪屙完㗎啦咩？屙完仲唔出嚟？喂，喺度做咩？你衝咩？出返嚟！出嚟！出返嚟！走返啦！走返啦！喂，阿 Sir， 走返啦！喂！唔要啊！走啊！起身！唔好走啊！起身！
起身啊！邊個 Sir？ 啊！打入去啊！走！Sorry 啊，風 Sir， 我一時疏忽，爭啲俾個犯走甩咗。下次小心啲。邊個 Sir？ 我已經掟翻個犯落臭格㗎啦。不過今次咧，好在有范 Sir 幫手得翻個犯翻嚟。呢啲咧叫將功補過啦。喺個廁所入面揾到支 USB， 咁犀利喎！呢個新單名嚟 ，NB Sherlock Holmes。不過呢個蔣主任咁緊張支 USB， 我諗裏邊一定係有啲好重要嘅罪證。濕過廁所水，仲讀唔讀到㗎？冇問題，有我啊嘛。不過要收貨，俾啲時間我。靠晒你啦！喺度點啊？唔知啊，佢突然間肚屙牙細痛咁，又屙又嘔，會唔會急症？佢今日成日都冇食到嘢，佢都嘔埋，應該唔係腸胃咁簡單。無端點解會咁啊？嗰個白車嚟，過咗嚟緊。大叔，呢度係入境事務處，你有份文件仲未攞返。阿哥早晨，唔早起身，唔瞓多陣。我尋晚夢到達叔，個夢好真實。我一路叫佢，佢冇回頭。阿哥，你有冇達叔嘅消息啊？ MPU 班手足咧已經入咗村揾㗎啦，咁亦都問過晒啲村民。咁但係自從嗰日守完晨光之後咧，就冇人再見過達叔。佢到底去咗邊度呢？佢應該唔會俾啲壞人捉走咗啊嘛？你唔好擔心啦 ，MPU 嗰啲手足咧係專業揾失蹤人口㗎嘛，我哋應該要信得過佢先係。都係我唔好。如果唔係我叫達叔去晨光做嘢，佢就唔會出事㗎啦。唔好怪自己啦，唔關你事㗎，唔係你嘅錯嚟㗎，唔好怪自己。阿哥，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個心好唔舒服啊！阿哥應承你，我一定會揾到達叔返嚟嘅，揾到佢返嚟為止，好冇？你好啊，想問一問你哋有冇見過有人？冇睇清楚少咁樣。真係冇喎，冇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。想問問你哋咧有冇見過呢一個人？冇喎。睇清楚啊！冇啊，冇啊。冇啊？冇啊，冇啊。唔該晒。咦？點解會冇㗎？嚇？係咪樹妖食咗你啊？你死咗未啊？鬼！唔係鬼，警察叔叔啊，記唔記得我啊？警察叔叔記得。記得就好啦。咁你又記唔記得咧？嗰日你咪帶我嚟揾人嘅，收尾就唔見咗嗰個人喎。咁大聲啊！
樹妖嬲啊！哦，咁你之後仲有冇見過嗰個人？唔話你知。睇咗咁耐有冇印象？認唔認得佢？唔知啊。你唔好玩嘢喎。你攞啲相嚟。嗱，你睇睇下呢度啲人咧，有冇見過任何一個人曾經同過佢一齊嘅？你見過佢？佢好衰噶，成日鬧我，趕我扯。咁你有冇見過佢同呢個人一齊啊？好似有，好似冇。喂，你諗真啲啦，人命嚟㗎。你做咩咁惡啊？你係衰人嚟嘅，我叫樹妖食咗你。係啦，嗱，你講過咩樹妖㗎嘛？咁嗰個樹妖係咪其實就係食咗佢咧？你驚唔驚樹妖啊？樹妖好得人驚㗎，沙咁㗎。不過啲雀仔會唱歌嘅，吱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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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吱。咁除咗雀仔唱歌，有冇見過其他人咧？天氣好好啊！人？咩人啊？我最唔中意啲人嘅，成日話我傻，我邊有傻啊？洪 Sir， 咁搞落去唔掂喎，冇料到嘅。你識唔識唱歌㗎？我帶你去同啲雀仔唱歌啊！吱吱吱吱吱吱，好好聽㗎。吱吱啊！行啦。哦，係你嗰晚叫我去揾差人，邊度有差人啊？你呃人㗎你！你係邊個啊？我都唔識你。我記得你㗎，你個大話精，明明冇差人又話有，我爭啲俾車撞死啊！你唔好再亂講嘢啦！呢個大話精嚇，好彩我撞到個咁靚仔嘅差人叔叔啫！差人叔叔拉佢，衰人嚟嘅！黐線！你呃人啊你啊嚇！你個大話精嚟㗎你啊！行啦。呃人！呢間房係我，請你敲一敲門先入嚟。我有啲嘢想問你，有咩事？你知唔知大叔喺邊啊？你要 follow up 嘅就有份 MPU， 唔使我教你。你嗰日收完晨光之後，最後一次見佢係幾時啊？我乜嘢都同 MPU 講晒。去問佢哋啦，我冇必要同你交代。點解頭先阿傻姑話嗰晚見到你嘅？你嗰晚翻過去咩？做咩啊？你諗下啊，點解佢叫傻姑啊？佢個傻姑係有原因嘅，就因為佢經常亂講嘢，亂咁幻想，講咩樹妖樹妖咁。因為佢講樹妖，我咪應該打電話揾法師啊咁。佢頭先冇講過樹妖喎。係嗰日去搜神光嗰陣，佢同我講嘅。佢嗰日話咩樹妖樹妖係咁樹妖，全村都知啊。做咩？你懷疑我？你最好唔好俾我知你有咩計劃。我哋喺晨光廠主任嘅 USB 裏邊咧，發現到好多資料，而佢嘅資金來源咧同18間呢個慈善基金咧係有關嘅，而其中廣達咧係最有可疑嘅。
港大除咗有捐錢俾晨光之餘，其實佢哋仲有幫佢哋訂藥。佢哋做嘢嘅手法好似大馬嘅馬達慈善基金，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哋兩者係有關聯。而大叔喺晨光揾到個 Yaba 3丸仔啦，我哋推斷晨光同埋阿 Tan 嘅犯罪集團咧應該係有關聯嘅。咁即係話港大不但只係提供金錢俾晨光，更加有可能就係晨光同埋阿 Tan 嘅中間人。仲有我哋喺樹林揾到3條嘅屍體，佢哋腐爛嘅程度都唔一樣，冇表面嘅傷痕，所以法醫初步嘅推斷佢係中毒而死嘅。最明顯嘅證據就係周柏健，我哋喺個屍體裏邊揾到 Yaba 3同埋一個不知名嘅藥。呢一點咧，同學員黃海樂同埋李浩然嘅口供係吻合嘅。咁即係話要嗰啲學生上癮啦，就好似搣甩咗毒癮咁樣係咪？跟住咧就再餵一隻不知名嘅藥，咁啊令到佢好似解藥咁啦。咁但係我相信呢隻藥咧，佢哋未研製成功嘅，因為有啲學員食咗係搣甩咗啦，咁但係有啲學員食咗係頂唔順西藥。呢個都係我哋暫時嘅推斷嘅啫，最緊要就係睇呢個蔣主任，佢而家嘅情況係點？情況越嚟越差，中過好多菌，做過病毒測試，但都未知道原因係咩。醫生懷疑係中毒，咁啊抽咗啲血去驗啦，但係未驗到邊種毒素。你哋兩組都暫時咩都唔好做，我會同我劉 Sir 傾一傾下一步點樣做。康 Sir 唔得喎，因為阿大叔而家失蹤咗，咁應該係同呢單 case 有關喎。如果你拖得越耐，揾翻嘅機會咪越微咯。不如咁，你俾我哋起咗港大嘅底先。得啦，我唔想你哋打草驚蛇，明唔明啊？我真係唔明。你同我睇住佢，唔好俾佢立亂。Yes sir。高 Sir， 你咁嬲都冇用。我知你想揾翻達叔，但你可唔可以冷靜一啲啊？點冷靜啊？呢個係揾到達叔嘅機會嚟。我唔明點解康 Sir 俾我哋去走。其實我覺得康 Sir 頭先都有啲奇怪。咩？佢頭先睇張相嘅時候，佢嘅表情話俾我聽，佢可能識得蔣主任。唔通係康 Sir 同佢犯禮嘅？仲有，我上次問阿康 Sir 點解晨光嗰單 case 會轉手嘅時候，佢嘅反應都有啲不尋常。佢係黑警，佢唔係黑警。唔係，即係我跟咗佢咁耐咧，我覺得佢唔係啲咁嘅人。我都唔想諗佢係黑警，但係如果佢唔係黑警嘅話，你話俾我聽點解佢唔俾我哋跟呢單 case？ 咁如果係黑警嘅話，呢單 case 一開始佢唔會俾我哋掂嘅，佢一定會俾范藝跟。唉，好混亂。我哋而家唯一可以做嘅咧，就係我而家去醫院嗰度等阿蔣主任醒，跟住再刮料。如果你醫院嘅話，你等埋我都要去揾曉欣。今日出院啦喎。嗯。感覺有冇好啲啊？好翻好多啦，住咗咁多日醫院，做咗咁多檢查，醫生話我情況已經穩定翻，可以出院啦。屋企人會嚟接你？曉欣啊，我哋揾翻阿健。
我就知道佢一定係出咗事。如果唔係，佢一定會嚟揾我㗎。當學校個個人都話冇阿傑呢個人，個個都話我有問題，我知我冇㗎。佢哋個個都想抹走阿傑，當咩生活發生過，我唔得，我唔會忘記佢㗎，因為佢真係對我好好㗎。我明，當你真心愛過嘅時候，點樣可以當咩事都冇發生過？當所有人都叫你忘記佢嘅時候，其實佢早已喺你個心裏邊留咗條疤痕。哎呀，我知道啦，少去人多嘅地方，要食得健康，係咪？好，你又好保重。拜拜。拜拜。佢咁嘅年紀就經歷咗咁多事啊！好彩佢而家屋企人接納返佢，我希望佢可以再遇到一個對佢真心嘅人啊！佢一定會遇到㗎。其實呢個世界咁大，兩個人可以相見已經係好難得，如果可以喺埋一齊嘅話，就更加一種好大嘅緣分。就好似你同范毅哥咁樣。做咩啊？你哋嗌交啊？唔好啦，我唔想見到你哋咁啊！你哋係我心目中嘅公主同勇士。唔好講我啦，你呢？你心目中嘅勇士今日嚟唔嚟陪你？邊個？三伯啊！我同佢好似有啲誤會啊！你哋唔好誤會啊！我同佢係冇嘢噶。咁多誤會，邊個誤會邊個？其實我唔係好知佢喺度諗緊乜嘢啊。時間可以證明好多好多嘢，你俾啲時間佢，我覺得三伯對你幾好啊，話唔定佢真係你未來嘅勇士咧。我送你翻屋企好冇？哦，唔使啦，我去買啲嘢先翻去。咁我送你出門口啦。好啊。嚟，走啦。唔通頭先跌咗？小姐，小姐，個鎖匙包係咪你㗎？係啊，你喺邊度執到㗎？唔該。蔣少波呢？去咗邊度？封 Sir，Madam，犯人蔣少波已經失救，康 Sir 就去咗辦手續。
康 Sir， 康 Sir， 我想問下你啦，點解一而再再而三唔俾我哋查落去咧？仲查咩？人都死咗，剩低嗰兩個學生，只可以 charge 佢不適當咁樣處理屍體，寫埋個 report，case close。唔係喎，而家個犯懷疑俾人落毒流殺喎，點解一句話唔查落去就可以唔查落去？有證據？咁個犯自己喺個臭格裏邊冇食過嘢，咁點會中毒身亡？你都識講喺臭格嗰度，邊個落毒？你唔係又想話俾我聽，差館裏面有黑警？我哋只不過係覺得達叔嘅失蹤好有可疑，應該係同晨光有關。如果你而家 close 咗科學嘅話，揾到達叔嘅線索就會斷晒。或者我哋又可以喺港大嗰邊着手查，我哋可以起到佢老細嘅底線。港大我查過啦 ，office 全部清晒，所謂咩話事人啊，咩股東，全部都係爛人。你覺得我可以問到啲咩？達叔 ，MPU 已經接手，你哋兩個唔好插手。我覺得我哋一定有其他嘢可以做到。有兩個 focus 翻自己嘅 case， 唔好再喺晨光嗰度糾纏。你諗住點樣做？佢唔俾我查，我都會查落去。我唔會放棄任何一個揾到達叔嘅線索。你係咪覺得佢有啲奇怪？你都懷疑佢係黑警啊？我知佢係你師傅，所以你唔會想懷疑佢。你知道佢有幾多嘢？其實唔多，我淨係知道佢以前喺重案組同阿柳 Sir 拍開，跟住轉咗嚟 NB， 我就一直跟住佢到而家。工作以外啦。從小，佢好少提屋企嘅。我知道佢有個太太，不過已經過咗身。Madam， 你喺電話度話發現咗啲咩話？喺10年前有個資深記者，佢離奇死亡，佢個名叫沈志君。沈志君唔係康 Sir 嘅太太咯？我喺佢台面度見過張相。你睇佢嘅死因？被麻中毒。犯人蔣兆波已經失救。我哋懷疑佢吞食嘅係蓖麻毒素。有冇咁巧啊？呢個世界冇咁多嘢咁巧合。我覺得康 Sir 有好多嘢瞞住我哋。
啱啱個堂景 overrun，我而家趕緊過嚟噶啦。又信號故障，咁我 call 車啦。如果個 talk 開始，你就幫我錄住音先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要等20分鐘啊！等得嚟我都遲大到啦。300？小姐係咪搭的士㗎？係啊係啊。唔該去文化中心啦。呢個鐘數真係好難截車啊！你好彩㗎啦，小姐，唔係第一個客突然間話落車啊，你有排等啊！正一怪人嚟，街尾上車，轉頭又話落車，頭尾都唔夠100。錯人啊！佢全日都喺差館嗰度。係咩？嗯。係啦，有冇大叔嘅消息啊？暫時仲未有。已經好多日㗎啦。唔好食啲咁寡嘅嘢啦，我去街市買啲餸，今晚煮餐好嘅你食。咁啊，Vic啊，有冇料到？風 Sir，我同你散晒出去噶啦，但係你所講嘅達叔，冇人知喺邊度。哦，咁你有咩消息就通知我啦。收到。馬姐，哎呀，阿峰啊，有冇咁啱嘅？係啊，喂，你搬出嚟呢頭咩？嚟附近凳㗎，衞生麻雀仔好細嘅啫。唔好話俾我個仔聽啊！冇啦，呢排調咗組都好少傾啊。係啊，我仲想問你哋啊，係咪呢排啊有大案添啊？咩啊？佢咧最近好少翻嚟食飯喎。啊頭先打俾我啊，話今晚翻，咁我就牌都唔打，就嚟埋餸。啊，都唔係啊，我哋上個禮拜都早收㗎，禮拜5都好早啊。禮拜5？嗯。邊係啊？佢半夜翻嚟，跟住就沖個涼又出咗去啦。你肯定？肯定。喂，風 Sir。係。喂，風 Sir。揾我有事啊？係啊，我聽達叔嗰邊仲未有消息。你同佢咁 close，我諗你一定好擔心。我 OK 嘅，我自己去刮下料咁咯，我唔想等 MPU 邊啲消息。都奇怪啊！我哋嗰日搜神江書院，達叔對好地地㗎。你嗰日見到佢咩？嗯。你嗰日係最後一個見到佢？咁又唔係。咁唔係你係邊個？講啦。其實我嗰日咧見到阿頭同佢行埋咗一邊，傾咗陣偈。傾咩？咁我聽唔到喎，我就見到佢哋行埋咗一邊㗎。之後咧？之後我再冇見過達叔啦。咁嗰日阿頭都打電話俾我嘅，佢話佢四周圍巡下，睇下有咩可疑喎。但係
我上次已經同你講過，唔好當呢度係你 office 啊！我都同你講過，叫你唔好出蠱惑。阿叔喺邊啊？佢失蹤嗰日，你阿媽話你好夜先翻屋企嘅，仲有傻姑話見到你，你係專登翻去晨光，你翻去做咩？你真係信傻姑講嘢？我頭先上交通部睇過 CCTV， 我見過你架車，時間地點完全吻合，傻姑講嘢啫。即係咁啱揸車經過嗰度啫，做咩啫？你親眼見到我入晨光咩？頭先高佬話俾我知，達叔失蹤嗰日，你係最後一個同佢一齊㗎。唔好再話俾我知，達叔嘅失蹤唔關你事。我真係唔知道達叔喺邊度。係咪達叔知道晨光啲咩罪證，所以嗰個獎住俾同黨捉走咗佢，收埋咗喺邊度？我唔知道，我同你講我唔知道，你唔好再問我，我乜嘢都唔知啊！你做咩唔望住我？因為你講緊大話，你咪隱瞞緊啲乜嘢？你知道晨光啲乜嘢？你話俾我聽啊！講啊！證據咧？你有證據咧？你而家有乜嘢？得份爛鬼口供，有 CCTV， 有傻姑，你而家又真係當我係犯人？你真係有證據咪撻我翻去咯？我同你講，如果達叔有咩三長兩短，你就係幫兇，我唔會放手，我一定會繼續查落去。呢啲人唔係冚兜咯。對唔住。做咩啊？發惡夢啊？哎呀，睇嚟啊，面都青埋啦！呢排做嘢好辛苦咩？啊，阿峰咧送咗啲湯料俾我，我嗌啲煲俾你飲啊！你見過阿峰啊？尋日買餸撞到咯，佢話你壓力大啊，呢啲湯料啱你飲啊！送啲咩啊？紅棗啦、茴香啦，仲有啲猴頭菇添啦。不過咧，我未試過煲啲幾味㗎，唔知咩味道㗎咧。猴頭菇，做茴頭啊！啲猴頭菇都唔平㗎。阿峰幾有你心啊？做咩啊？你哋不嬲好兄弟㗎。我因為佢啊，差啲俾人革職啊！仲俾老臉查吓？咁大件事啊！佢咁做有目的㗎，為咗阿珊。佢叫你長腳啊？哎呀，撞鬼佢咯！
我一路啊以為佢咁好仔，對我又咁好啊，原來佢咁賤格㗎。唉，呢啲叫虛偽。呢啲咁嘅朋友啊，要唔要都罷啦。你唔好激動，阿媽撐你，你唔好輸俾佢，你實搶翻未來嘅老婆翻嚟嘅。我梗係就會通殺嗰啲嘢。你好，我姓鐘，維港日報嘅總編輯。創組都拆解密晒。今次要你出嚟，麻煩晒你。我想問下你識唔識得一位記者叫沈志軍？志軍以前跟我嘅，佢係一個好出色嘅記者，幫報社攞過好多獎嘅。其實我係想問下佢當年突然之間中毒死亡嘅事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想俾人聽到。我已經冇咗個好記者，我唔想再見到悲劇。佢嘅死亡同工作有關？我唔敢肯定，不過應該有關係。唔知你有冇聽過嗰個叫黃奕安嘅名？新輝煌企業嘅主席，你係想講呢個記者嘅死係同10幾年前他綁架案有關？當時你應該仲讀緊書啦。呢單新聞好轟動，因為消息當時係話佢係俾人識別，點知佢冇穿冇爛咁樣行翻出嚟，好神奇。志軍就係覺得呢單案好可疑，所以花咗1年時間去追查，訪問咗好多人，包括同黃奕安做嘢嘅人，同埋當時嘅醫護人員，仲同我講話一定會寫到個好爆嘅專題。點知話口未完就出咗事。如果唔係佢就實牙實齒同我講，話黃奕安俾警方發現嘅時候已經死咗，我一定會俾佢追查呢單案。點解佢會咁樣講？佢有證據？第一個到藏身地點嘅人係佢先生康家良，康 Sir。小姐，翻嚟啦。簡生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盡力幫你籌備資金。不過有樣要提一提你，近排個市比較波動，息口可能會變。啊，唔該晒你，我明㗎啦嚇。做咩啊？咁早嘅，諗住翻嚟陪我食飯咧。特登翻嚟陪下你嘛。你都好似好忙咁喎，你頭先傾緊啲咩啊？我啊，我準備打仗啊！打咩仗？我咧想攞翻我哋簡氏控制權，我可唔可以睇住我哋簡氏落喺一啲心術不正嘅手上面？爹哋啊，我淨係想俾你知道，無論你嘅選擇係咩都好，我都會全力支持你。真係？嗯。喂，咁借10億俾我啊？10億？講笑啫。佢哋的而且確咧係需要多啲資金喺市場咧攞翻多啲嘅股份。我頭先聽到你喺度講話咩籌集資金，究竟發生咩事？打仗咧就好似人哋話三軍未動，糧草先行啊嘛，一定有足夠嘅彈藥先至可以打仗嘅。所以息口再高我都冇所謂。我都唔明白，唐海怡同裴天成佢哋只不過係小股東，點解我哋要咁驚佢哋？打仗嘅時候啊，千祈唔可以小睇嗰啲敵人啊，尤其是呢一背後嘅人係最危險㗎。得，做生意嘅你唔明㗎啦。爹哋啊，我想問下你同黃奕安熟唔熟？點解咁問啊？我而家查緊一單 case， 可能同佢當年嗰單綁架案係有關嘅。都過咗咁多年㗎啦，應該查唔到㗎啦。我上咗換件衫食飯㗎啦嚇。簡生，
我睇到新聞，你係簡氏換新嘅話事。我為高卓會兩山寨藥廠嗰單官司，心都係我哋簡氏，利用我哋簡氏入邊嘅實驗室同埋人才去研製毒品。我查過啦，係鴉靶系列。佢哋真係同馬來西亞嘅日聽有關。我肯定我哋簡氏入邊有內鬼。何 Sir， 你可唔可以幫我手將佢揾出嚟？你冇咩頭緒？最大嘅嫌疑係裴天成。佢你徒弟喎，點會諗上高卓會啊？只要佢唔夠定力，追求權力，收買佢話都冇咁易啦。怪就怪我自己唔夠眼光，揾錯徒弟。高卓會呢個黑勢力有幾大？我同你都領教過㗎。但一直以嚟，你都冇放棄去查。今次我有新進展，我第一間戒毒所就起咗幾條屍。你話神光書院呢幾條屍死嘅原因同鴉靶有關，而神光嘅負責人蔣少波，我以前係見過佢，我絕對覺得佢同高卓會係有關係嘅。高卓會就利用一間叫廣達嘅慈善基金，然後俾資源呢間神光。我哋都冇查啦，查緊嘥時間嘅啫。嗰所謂負責人咧，根本咩都唔知嘅，係替死鬼嚟嘅啫嘛。但係今次係有新嘅進展，我發現裏面有個員工就係你哋簡氏嘅新話事人。你係話潤生藥業嘅陳先生？咁即係好明顯，佢係高卓會派去控制我哋簡氏咯喎。佢哋要操控一間公司，有好多方法，就好似揾人整容我哋假冒黃繼安一樣。何 Sir， 當年你太太去揾我，想問黃安俾人綁票嗰單事，如果我冇同佢講高卓會，我相信佢應該唔會出事。就算你唔講，以子君嘅成效，好快都會查得出。哦，尋日我女阿珊都問我黃日安嘅事，我都唔明佢點解會查到嗰度嘅。我已經撳住佢，唔俾佢掂陳江單 case 啦。不過佢醒目女嚟㗎，太過執着咧，我驚佢會查到去高卓會啊！我會睇住佢嘅。我真係唔明，都咁多年㗎啦，我哋簡氏同高卓會河水不犯井水，應該冇事㗎，真係估唔到佢哋而家嚟搞簡氏。你話搞我都唔緊要，如果搞到阿珊，就算要我搏埋條老命啊，我都同佢鬥過。而家唯有啦，我盡快揾到高卓會嘅罪證，將佢哋繩之於法。冇咁易嘅，佢哋背後嗰啲核心人物，個個都好低調嘅，行出嚟同普通人一樣。就係今次我查神光呢單 case， 我發覺我咁多年裏面，我忽略咗一啲線索，忽略咗一個人。黃 Sir， 查還查，千祈要小心。我會嘅，呢度係啊。喂，唔好玩啊！隔日好激啊！有個師兄一晚咁揾人同佢打成粒幾鐘，都仲要揾人同佢打啊！識唔識啊？好似 MB 啊，之前喺電視上見過佢啊！喂，出去睇下喂。夠啦，師兄，你唔痛我都攰啦。你唔得嘅話，第二個上嚟。俾人打到咁樣有冇舒服？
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咩都屈埋喺心入邊？你可以同我講。已經好多日㗎啦，都係冇達叔消息。我覺得達叔佢已經唔好亂諗嘢。呢件事一定同晨光嗰班人有關，仲有反佢嘅，佢一定係有啲嘢冇講出嚟，但我唔知係乜。但係點解佢要咁做咧？達叔都係由細睇到佢大㗎，咁究竟佢知道啲咩冇講出嚟咧？咦，嗰個咪勤叔咯？佢有輕微腦退化症㗎，你要俾啲耐性喎。好，唔該晒你。勤叔，你睇緊啲咩嘢啊？呢單案對你嚟講係咪好深刻啊？可唔可以話俾我聽當時發生嘅事？你係咩人啊？我係警察，我姓簡，叫簡文生。你問我做咩啊？我講出嚟你都唔會信嘅。我信你，因為我知道你係黃奕安嘅司機，係咪？你真係信我？嗯。咁我話俾你聽，依家呢個黃奕安咧，唔係真正嘅黃奕安，佢係冒牌貨嚟㗎。黃奕安佢咁有錢，咁多人識得佢，點樣可以咁？我哋個老闆冇結婚又冇仔女，單身寡佬一個，要扮佢做乜嘢啊？但係我哋啲老夥計一睇就知啦。你講多啲俾我聽。我哋個老闆咧，之前係工作狂，差唔多咧，一日24小時都要用車，我時時喺度食聽帶㗎。不過咁喎。佢翻咗嚟之後咧，就好少出去，成日匿埋喺屋企，有時候連啲生意都唔想嚟，好少翻公司。但係咁樣都唔可以證明佢係假冒啊，最多都係生活習慣變咗啫。你唔信啊？我有證據㗎喎。哦，好，啊，最少，好，這樣來。你好，我係毒品調查科嘅康家良警司，想見你哋老闆。我就係呢度嘅老闆，我姓翁嘅。你有啲咩證據？可唔可以俾我睇下？唔得，我唔俾得你，我驚害死你。你唔使驚，我係差人，我唔會有事。我試過俾過一個記者，係女仔嚟嘅。冇幾耐佢就死咗啦，所以我唔想累你啊。勤叔唔關你事，就係因為嗰啲係衰人，我哋要更加拉到佢。你鬥唔過佢哋㗎，連我個老闆都鬥佢哋唔過。你一個女仔咁，點解你會咁驚佢？佢對你老闆做過啲咩？佢想食咗我哋老闆間公司，所以佢要害咗我哋老闆，揾個假冒嘅嚟做扯線公仔。咁大間集團點樣可以俾人搶走到？佢哋好大勢力㗎，大到你想像唔到㗎。我記得我老闆好驚佢哋嘅。有一次有個好話得事嘅人揾我老闆揾過幾次，我老闆都怕咗佢。你知唔知佢叫咩名？我唔知，但係如果俾我見到佢，我一定認得佢。
嚟食啲食啲。康 Sir 啊，康 Sir 係毒品調查科嘅。啊，我真係好唔明白，我呢度做生意同你有咩關係呢？唔通你為我做啲毒品生意？我手頭上咧有單 case， 即係同你哋呢個茶莊咧，有少少關聯，循例嚟問下你。唉，咁細嘅 case 你都會親力親為啊？習慣啫，習慣咗啦。好似你哋做大生意咁啦，嚇你啲老闆都親力親為㗎。少少生意都落手落腳嘅。睇嚟都唔少㗎啦。黃奕安先生都係你哋個客。黃奕安，啲大老闆嚟嘛，我哋點掹得上關係啊？翁生，你有冇聽過一個組織，即係招攬一啲富豪同埋一啲精英嘅人才嚟鞏固我哋組織嘅實力，甚至暗地裏搞亂世界啲經濟啊、政治啊咁？你今日喺度講笑話，呢個世界邊度有啲咁犀利嘅組織嘅？你喺商界打滾咗咁耐，冇理由冇聽過啩？我哋真係做小生意啫嘛，邊度有咁嘅知識㗎？咁又係，咁又係。靜啲，靜啲。今日都阻你好多時間啦，我走先啦。翁生，睇嚟我哋將來都仲有機會見面。走先。你啲老朋友嚟㗎啦，血壓就穩定嘅，但係血糖嘅窄界，咁咧要注意下飲食喎。知啦，我哋食得好素㗎啦。記得準時食藥啊，多啲休息，最緊要咧就冇咁操勞喎。係啦係啦，長氣啊真係。嗱，唔好掛住一味做嘢啊嚇。係啦，送醫生啊。係老爺。好，咁我走先，家生。拜拜拜拜。嚟，多謝請，走啦。係啊，拜拜。師傅，點啊？你身體冇咩啊嘛？醫生點講啊？我帶一啲冬蟲草嚟孝敬你。啲嘢啊，而家得翻你同學，你唔好再做戲啦。我唔舒服，你應該開心先至啱啦。師傅，你講咩啊？我不嬲都好關心你㗎。你關心我死唔死得？股份收購仲可唔可以繼續啊嘛？師傅，我諗你對我誤會真係好深。我唔明咩股份收購喎。你真係唔明？師傅，呢個階段你應該休息多啲，養好個身體。就算要反擊，都唔好急在一時啊嘛。冇咗揀事，身體健康係點啊？姐姐，念在你仲叫我師傅，我勸你一句，回頭是岸啊！我唔係好明喎。你哋係我一手一腳栽培嘅，你嘅底我好清楚。你仲後生，你唔滿足就係做 CEO， 你希望有自己嘅事業。但係呢個世界上有啲人啊係唔惹得㗎，有啲地方係唔去得㗎，有啲嘢做咗係翻唔到轉頭㗎。師傅，你平時講嘢好直接㗎，點解今日兜晒圈嘅？聽我講啦，高潮會你係惹唔起嘅。你係咪想知道點解我會知道高潮會？
其實好多年前，高卓會就透過黃奕安想拉攏我，但俾我拒絕咗。咁你應該好清楚，從來只有佢哋拒絕人，冇人可以拒絕佢哋。驗咗一場師徒，聽我講啊，唔好再反抗，停咗收購戰，高卓會你贏唔起嘅。乜你真係以為黐埋咗高卓會就會帶俾你權力同埋金錢咩？我話你知啊，高卓會係個黑洞嚟嘅，只要你踩咗落去，永不翻身。多謝提點，條路我揀嘅，冇人比我更清楚我自己需要乜嘢。今時今日，做嘢唔使人教，有時間唞多啲。Daisy啊，同我約嗰班股東見面，唔係坐喺董事局嗰班。哼，呢個簡卓庭真係大膽，竟然可以氹掂啲銀行借咗咁多錢，仲喺市場上面慢慢吸納啲股份。不過我知佢健康麻麻地，我去睇佢嗰陣時候，醫生啱啱同佢睇完症，佢應該冇呢個精神體力去打呢場收購戰。唉，有時唔使咁心急嘅，啲世事好似棋局咁嘅啫，着都係殺着嚟嘅咩？咩叫以退為進，你知嘛？明白啊，翁生。嗰個死差婆啊，我已經同我個仔啊打到社會服務令㗎啦，佢係咬住唔放，仲要申請咩刑期覆核咧？而家判9個月啦，即時入獄，冇得上訴。咁緊張做咩？你想佢點啊？嗰個死八婆啊，真係買板唔知掟啊！佢兩父女都一擔擔嘅，老豆就唔臭米氣，個女又冇啲家教，真係唔俾啲顏色佢睇下，當我哋冇料到。而家我哋高卓會嚟㗎嘛！佢成世都咁牛脾氣嘅，你就算啊搞掂佢哋，都要諗下自己有冇着數先得㗎嘛。而家我都收晒火㗎啦！早晨，咩林早晨？痛唔痛啊？哇！呢間嘢啲 cake 你都買到啊？排好耐嘅喎。咩林咁闊佬啊 Boss 呢單 case 辛苦晒大家。多謝咩林。哇！好彩咩林啊夠堅持嘅，推翻個判決上訴。哇！柯少咁喺入面仲唔有排反？哇！嗰個咁嘅少爺仔咁樣衰，抵佢坐監啦係嘛？我哋而家淨係可以告佢傷人，判得個9個月，根本上係便宜咗佢。我覺得 Dada 始終都係死得冤枉。啊係 ，Madam， 有份 report 咧，唔記得俾翻你。呢個，唉。爹哋啊，你之前咪跟康 Sir 嘅？係啊。你有冇 follow 過黃奕安單 case？ 做咩啊？哇！你問埋啲咁嘅嘢嘅 Madam， 你嚇死我咩？有咩咁恐怖？咩唔恐怖啊？直情係邪啊！當時我跟阿康 Sir 去到床心嗰間屋，黃奕安瞓喺度，好晒脈搏噶，跟住咧成灘血喺度，哇！嗰陣臭味到而家我都記得。之後送佢去醫院，救得翻。第二日冇事冇幹，仲可以出院添。除咗你話有錢人先有嘅奇蹟，我諗唔到第二個解釋啊！你會唔會記錯？我肯定啊！當時啊，我啱啱入重案啊，第一次接啲咁大嘅 case 啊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咁如果我話俾你聽，而家嘅黃奕安有可能係 A 貨，點睇？冇可能，袋啊、錶啊就係有 A 貨啫，人喎點會有 A 貨啊？要呃晒全世界啊！咩人咁犀利啊？
喂，何姐啊，我係康 Sir。你想去大陸玩啊？我以為你今日嚟同我清潔添。哦，得，OK， 玩得開心。湯 Sir， 放心啦，保安局局長一返到香港就會同你見面。唔該晒，麻煩晒啊！情況真係唔錯啊，腎功能恢復得好好，比預期中快。梗係啦，我每日飲7-8公升水㗎。嗰排咧唔使飲咁多噶啦，減半就得噶。OK， 好啦 ，take care， 下次復診再見。唔該。係好，收到。耶！你知唔知啊？份工請咗我啦。係好叻啊你，抵錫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恭喜你哋啊！多謝。我哋唔好阻住人哋，我哋食嘢啦。好啊，拜拜。我哥冇事啦。阿頭都冇事啊。阿 Sir， 你嚟做檢查？係啊，范禮哥。等我幫你去買，你喺嗰度等我。好啊，唔該。阿 Sir， 嚟啊！多謝范禮哥。行咪氣啊！你點解會喺呢度㗎？哦，最近差館好多 case， 順便嚟攞份報告。你做咩一個人嚟嘅？300咧？聽講你升職喎，唔知我有冇榮幸俾范麗督察送我返屋企呢？梗係得啦，不過我攞埋份報告再送你。行啦。唔該你啊。點解停喺呢一度嘅？想你行多幾步當做下運動咯。哇，好耐冇見過呢啲舊式麻辣燙餅，要唔要試下？細個嗰陣，達叔成日買俾我㗎，我同我阿哥都好鍾意食。過咗咁耐，都係再冇達叔嘅消息。咁我幫你同阿峰買2件啦，老細2件啦。
唔該。多謝，多謝。阿哥，有冇咁巧啊？冇錯，你哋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同你講，唔好再搞我個妹。坐。阿哥，你同范毅哥發生咩事啊？喂，總之你聽我講，以後唔好咁近呢度有。唉，你哋兩個都係我阿哥，我點解唔可以接近佢喎？你知道一個阿哥親生嘅係我，佢唔係你阿哥 ，OK？唉，同親生唔親生有咩關係啫？范毅哥咁好人，你聽我講一次得唔得啫？冇啊，佢唔係你阿哥啊！ sorry， 我語氣重咗。你一定要信我，你而家見到嘅係范毅，唔係你以前認識嘅范毅。佢係咪做咗啲對唔住你嘅事啊？你俾次機會佢啦。我都好想原諒佢，但係你知唔知佢都……唉，算啦，唔講。究竟有咩事係唔講得㗎？佢做錯啲乜嘢喎？唔好問，只要信。啊，總之我同你講，以後見到范毅，掉頭走。 得唔得？尼姨啊，咁大個人啦，打條呔都歪嚟歪斜嘅。呢啲細藝嘢由你幫我搞咪得咯。係，裴生你係做大事嘅人，不拘小節。係啦。 你肯定簡生今日真係翻唔到嚟開會啊？佢都病到懵盛盛，出個門口都難啊！點翻嚟開會啊？仲話要反擊，病懵咗佢咩？呢幾日簡氏股價波動，睇得出係有人收集緊股份。攞得幾多啊？咪咗幾個 percent？ 點贏我哋啊？仲話要攞翻簡氏嘅話事權。不過我真係希望簡生睇清楚形勢，早啲放手，早啲退休，唔好再搞壞自己嘅身體啊！呢個時間你仲同佢諗？好啦，開會。我已經決定將簡氏業務重組、精簡架構，將部分業務分拆揾人注資，藥廠就會搬去印度，留翻間實驗室喺香港。仲有，我會修改公司嘅章程，減少開股東會嘅次數，幫大家慳翻啲時間。藥廠搬走咗，咁我哋點監察啊？注資即係想分薄我哋嘅股權啫。咁即係唔使我哋開會啦，咩都係你話晒事㗎。係啊，你快啦嚇！大家靜一靜，大家記唔記得啊？我先至係簡氏最大嘅股東啊！點樣加點樣減，全部由我話事啊！通知你哋一聲，只係知會一下嘅啫，明唔明白？明白啊！講晒真係，都唔知點辦啊嚇！你話啦，你話。我知道大家有好多嘅疑問，但我相信咁樣做咧，先至係真正幫到公司。以前簡生嗰套太保守啦，市場轉得咁快，根本就追唔切。我相信啦，公司一重組咗之後，會靈活更多，決策會更加快，一定可以幫公司賺到更多嘅利潤。最後得益嘅咪又係你哋。陳生、裴生，證監會發信過嚟，質詢股權變動嘅事啊。咩股權變動啊？好。有幾位唔係董事嘅大股東，同我已經達成咗協議，你應承將佢哋股份轉讓俾我，而家等緊證監批准。冇可能！你收集嘅明明係市場散股。小朋友，你有冇睇《三國》啊？唔係打機嗰隻，係小説啊！明修棧道，暗度陳倉。佢喺市場度搶購股份，只係想掩人耳目呃我哋，而佢真正嘅目標係一啲大股東
但係啲股東唔係董事，所以我哋冇留意到。可以，你的確好聰明，你一直咁幫到我手，而家應該知道幫邊一件事先啱嘅。陳生，啱啱你好快脆要將個位讓翻俾我。各位，基於我收集翻人哋嘅股份將會超過30%，所以我將會向各位股東提出私有化，簡直咧將會係一個合資嘅有限公司，唔會喺市場有買賣嘅。我放心啦，我出嘅價錢絕對係合理，令到大家滿意嘅。舉高雙手，慢慢轉身過嚟。康 Sir， 燦，我知你點解會跟我。你懷疑我係黑警，應該上報內部調查科嚟處理，唔應該由你跟。幫凌峰跟我？唔係，佢不嬲當你係佢師傅，佢唔會想懷疑你，係我。你哋兩個都係好盡責嘅警察，如果拍住上，一定做到好多嘢。不過今次唔應該係查我嘅噃。我懷疑你唔係無緣無故。我知，你覺得我喺度阻住你哋，梗係想包庇一啲人，所以就懷疑我係黑警，係咪？如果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都喺度查緊啲黑警同埋佢幕後嘅勢力，你信唔信？咁點解你要瞞住我哋？佢哋嘅勢力係好大，我唔想無啦啦拉你哋落水，會令你哋有危險。你嘅意思係你想保護我哋？我已經查到微博㗎啦，準備正式行動，到時可能叫你哋幫手。好。咁你小心啲，因為跟蹤你嘅唔單止我一個。唔使擔心，我會處理㗎啦。未到你哋出場啊，返去啦。凌峰，我而家越街啊，你可唔可以？好痛！你有冇事啊，婆婆？冇事冇事冇事。我扶你起身。冇事冇事。對唔住啊，翁生，簡卓庭暗中聯絡咗幾個大股東，佢會攞到超過30% 股份，佢仲打算將簡氏私有化。你知唔知道我點解咁中意捉棋呢？因為一個人捉棋可以控制晒呢個棋局，我點行都得，唔使靠人。尤其是嗰啲，我以為佢有本事，佢叻仔。
子君，查咗咁耐，終於有眉目。我去見一個叫翁振中嘅人，佢表面上係做一個小生意嘅老闆。我去試探下佢，點知第二日我哋屋企俾人查過，俾人搜過，證明我諗嘅嘢係冇錯。佢同高卓會真係有關。你放心，我好快會揾到真兇。就算冇咗簡氏嘅實驗室，我會盡快安排一個新嘅實驗室同埋人手，確保 Yaba 計劃順利進行。高卓會從來做嘢都唔會靠埋一邊，一定有 Plan B。係。咁簡卓婷嗰邊呢？阿老鄭啊，一直都唔妥佢個女啊。今次我要一箭雙雕，一次過解決咗簡氏同埋康家良。康 Sir？點啊你？冇事，我頭先俾人吉針，我懷疑係跟蹤康 Sir 嘅同一班人。康 Sir 俾人跟蹤？唔好意思，其實我而家私底下查緊康 Sir， 我發現佢俾人跟蹤，但其實佢自己都知道。佢同我講話，其實佢而家查緊邊個係黑警，同埋佢背後嘅勢力。咁康 Sir 有冇話係咩人啊？佢唔肯定。但佢話有眉目，佢話遲啲可能有行動要我同你幫手，但而家唔係時機，因為太危險。唔怪之得康 Sir 之前一直撳住我哋啦，原來佢有苦衷嘅。你信佢？你唔信啊？唔通你覺得佢做場大龍鳳揾人揾針吉你，跟住就令到我哋相信佢咁？我唔知，但佢唔似講大話。唔好諗咁多啦，我送你醫院先啦。喂 ，Madam， 骨灰龕場有槍擊案，聽講有伙計中槍，我哋趕緊過去。我而家即刻過嚟。我哋有骨灰龕場，有伙計中咗槍。我揸。邊個中槍 ？Madam， 係咪我哋識嘅 ？Madam。康 Sir， 康 Sir， 邊度咁嘅？康 Sir， 呢度個負責人喺邊度？我帶你揾佢。好，你自己得唔得？得，我跟康 Sir 醫院。走。大山係嘛？你有冇睇到案發經過？今日咧同平時咁靜，冇咩人嚟。我咧就坐咗喺管理處，突然間咧嘭嘭嘭幾下響聲喎。初初咧就以為啲人咧偷偷地燒炮仗啦，點知原來係槍聲喎。你聽到幾多下槍聲？好似3、4下咁啦。咁你隔咗幾耐先揾到傷者？我聽到響聲，過一陣咪就去睇下咩事咯。點知一去到，見到個人瞓喺度，成地血喎。咁我就知道大件事啦。咁我咪即刻報警咯。你喺附近有冇見過可疑嘅人物？唔多覺喎。先生，我想攞你哋嘅 CCTV 翻嚟睇下，
麻煩你準備下。好啊。Madam， 啲伙計已經地毯式搜索緊彈頭，有咩發現？暫時冇咩料到。Madam， 得唔得啊？你唔得冇死撐喎，通常交低落，如果你唔好企，我送你醫院。Madam， 不如飲啖水先，安全。你嗰邊呢？啲伙計喺山坡嘅水渠度揾到支槍，相信係兇手留低。拎翻去化驗，我哋盡快拉到兇手。Yes, madam. Yes, madam. 真係唔關你事。你喺度講乜嘢？康 Sir 講過，我哋警隊裏邊有害群之馬，佢一查嗰班幫你復職嘅人，即刻就出事。真係唔關你事。我唔知你喺度講乜嘢。康 Sir 都係我師傅，唔知你一個人難過，我都想知兇手係邊個。既然真係唔關你事嘅話，你而家同我入去康 Sir 嗰度，喺佢面前話俾佢聽，你唔係黑警嘅。乜嘢黑警啊？如果真係有黑警，我一定會揾到。阿頭冇嘢嘛？阿頭，我哋已經發散晒手足去刮料噶啦，一定唔會俾康 Sir 死得不明不白嘅。嗯。喂，帶你嚟監視，搜實驗室。點解要咁做？唔好問咁多，叫你做就做。Attention！ 啱啱收到線報，監視藥業有料到，做嘢。Yes, sir. 你兩個都有份文件，我睇到之後咧，向港交所申請停牌。晚上。啊！咩事啊？公司出咗事。簡卓庭先生，我哋啱啱喺你嘅實驗室搜到一啲製毒嘅工具，同埋仲有好多
而且係毒品嘅藥物。而家我哋懷疑你公司涉嫌製造危險藥物同毒品，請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更生，我陪你去。唔使，我有我自己嘅律師，我跟你翻嚟。請。你知點做啊？Madam， 我有啲嘢俾你睇，我諗係一個重要嘅證物嚟嘅。呢個戒指咧係阿康 Sir 嘅結婚戒指，佢臨上白車之前俾我嘅。你覺得點解佢會俾你？唔知，咁可能係同單 case 有關，亦都可能係重要嘅證物。所以我覺得交俾你處理會比較好啲。通常結婚戒指裏邊都會刻住對方嘅名或者結婚日期，呢啲都唔係。康 Sir 佢交得隻戒指俾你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可能個答案係你先至揾到。不如咁樣，隻戒指暫時你保管翻住先。我有用嘅話，我問你攞返。定唔定到？你得住。為咗康 Sir，我一定要揾到呢個兇手出嚟。你快去做嘢先，大家都做嘢先。喂，我即刻上嚟。Madam，封 Sir， 個 CCTV 修復好未？啱啱到。係啊。等。
劉 Sir， 喺呢度。呢個根本上都唔係我。但係同你一模一樣喎，Madam， 你有冇不在場證明啊？我當時俾人打咗一針，跟住就昏迷咗，我冇證據。我嚟揾你嘅時候，康 Sir 已經出咗事，我做唔到你時間證。我俾人迷暈咗，同時間康 Sir 出咗事，呢一個殺手同我着到一模一樣樣，根本成件事就想教毀我。根本就係一個局。仲有冇其他料咧？我去睇下。劉 Sir， 咩事咁大鑊？大啲，你去睇簡明山喺邊度？揾 Madam 咩事啊？簡明山依家涉嫌同康 Sir 嘅死有關，我要帶佢翻去協助調查。Madam 喎，Madam 點會同康 Sir 嘅死有關啊？我都唔相信，原來康 Sir 一直暗中調查緊簡氏，懷疑簡氏製毒。今日范毅喺簡氏搜出啲工具同埋材料。簡明山係簡卓庭個女，佢好有可能為咗包庇佢老豆而殺咗康 Sir。咁大鑊 ？Madam 啱啱走咗，可能仲喺停車場。Madam， 大鑊，有 Sir 要拉嚟。佢話康 Sir 查緊簡氏製毒，有晒快號，仲有范 Sir， 佢已經喺簡氏揾到製毒工具，而有懷疑你包庇你自己老豆，所以殺死康 Sir 啊。Madam， 係化驗室嘅初步報告啊。點啊？喺水渠揾到嗰啲槍嘅彈道，同埋殺康 Sir 子彈彈道吻合，上面嘅指紋係 Madam 嚟嘅。真係一個局嚟嘅 Madam， 我已經引咗佢哋停車場，你快啲走啦。冇啊 Madam， 你走翻唔到轉頭㗎。冇錯，我係清白嘅，我唔怕佢哋拉我。方 Sir， 咁點啊？大家冷靜啲先。我哋分析下嗱，第一咧就係你俾人整暈咗2個鐘啦。咁第二咧喺呢段時間裏邊有人假扮你，故意喺一個 CCTV 嘅地方嗰度殺死康 Sir。咁第三點咧就喺個空氣上邊揾到你嘅指紋，應該係趁你暈咗嘅時候印上去嘅。咁但係又冇行兇嘅動機咯。所以第4點就出現啦，就係喺簡氏發現咗呢個製毒工具。咁加埋第5點，康 Sir 嘅 file， 所有證供都指向你，目的只有一個，證明你就係殺人兇手。咁我點啊？我而家係咩都冇做過，就係因為我咩都冇做過，我更加要留喺度證明我係清白㗎。唔係咁樣㗎，如果你而家俾劉 Sir 拉咗嘅話，鎖定咗疑兇，呢單案就冇得查落去㗎啦。到時個真兇就會逍遙法外，康 Sir 就會枉死。你而家可以做嘅就係即刻走。Madam， 你聽風 Sir 講啦，再唔走趕唔切㗎啦，佢哋抄到你㗎啦。Madam， 你走制逃犯，好大件事。走啦！走啊 Madam！ 走啊！走啊 Madam！Madam， 你聽我講，走唔係逃避，係要自己揾出真兇。信我。我有經驗。簡明山，企喺度。你哋嗰邊上，我哋呢邊包抄。第3針，封鎖點嘅大樓，一定唔可以俾簡明山走啦。喺度。簡明山喺邊？咩啊？你有冇搞錯？你幫個犯逃走？
阿 Sir 講咩反啊？嗰係簡文山啊！全國警局都知道捉簡文山啦。你講咩Madam啊？原來劉 Sir 你想捉佢，咁但係你有冇拘捕令？康 Sir 查緊簡氏製毒，簡文山為咗包庇佢老豆，殺咗康 Sir， 兇器、動機、物證全部齊晒，佢冇得走㗎。劉 Sir， 呢個好明顯係一個局嚟㗎，編排得太精密啦，咁啊反而顯得刻意，好明顯係想插贓嫁禍啦，係嘛？點解你會覺得係編排出嚟？因為康 Sir 出事嘅時候 ，Madam 俾人整暈咗，我可以做證。暈咗點解唔送佢去醫院啊？你唔係第一日當差係嘛？唔俾你兩個夾埋㗎。嗱，劉 Sir 你係佢個頭，你應該好清楚佢份人，你都知佢幾薄㗎啦。嗱，佢一收到個電話，即刻撲咗去康 Sir 嗰邊啊！咁過幾個鐘之後再去醫院，仲驗得出啲咩咧？呢啲只不過係你片面嘅説話，我信嘅係證據，係我親眼睇到你幫簡文山逃走，唔排除你都係幫兇。阿劉 Sir， 如果我係幫兇，唔好再講啦！一嚟帶佢翻嚟，佢就咁走咗佢，即係證明佢自己身有事。唔係你俾少少時間我可以證明到Madam係清白。唔好再插手一啲唔係你嘅 case， 唔好再當我哋警隊冇規冇矩。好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唔係我就 report你，到時唔排除你受處分，甚至係停職。Understand？ 阿 Sir 你點處置我都 OK， 但 Madam 係冤枉嘅，啲巴 Sir。我話咗唔係我做噶啦，我做生意咁耐啊，從來唔做違法嘅事，更加唔做啲傷天害理嘅事。係有人咧想利用我哋簡氏做啲違禁藥。既然你話唔係你，有冇咩證據證明係俾人利用啊？我哋簡氏好多人㗎，有員工咧，有高層啊，我點知喎？簡先生，你有冇咩頭緒諗到邊個係主謀？嗱，簡生喺未有確實證據之前，你唔可以隨便指控任何人，警方會查㗎啦。簡先生，以而家嘅情況睇嚟，矛頭都係指向你。如果我有足夠嘅證據，我一定會起訴你。范 Sir， 你好似同阿裴天成好熟㗎係嘛？唔好忘記，裴天成係你介紹我識嘅。你同裴天成應該比我更加熟悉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你嘅理想係做個好警察嘛？呢啲係我私事。如果你嘅理想冇變嘅，我好希望你可以公正、好獨立咁去調查我呢件事。簡生，而家警方已經出咗通緝令，通緝簡文山，話佢謀殺康 Sir。咩話？阿山唔會無端端殺人嘅，一定係俾人陷害嘅。你要幫佢啊！放心，簡生，我一定會嘅。簡生你好，我係凌峰啊，簡文山同學。啊，我記得你啊。Madam 單嘢咧，我知道佢係無辜，你唔好擔心，遲早一定真相大白。唔該晒，你一定要幫幫佢啊。凌峰，你知唔知道阿山而家喺邊？Madam 俾人陷害，簡氏俾人誣衊製藥，你知唔知邊個做啊？過癮啊！過癮！兩父女而家咁嘅下場，大快人心啊！爽啊！簡氏我睇怕都危危乎噶啦，間公司就瀨晒嘢，個女啊變咗通緝犯，天收嘅報應
最緊要同個仔出翻啖氣啊嘛！阿雍生，啊你條橋真係一流啊，冇得頂，佩服佩服佩服！嗱，呢啲又叫做一石二鳥，嗰啲老前輩有時係咁樣嘅。阿天成啊，你老實話俾佢聽，你跟你師傅咁耐，好感情嘅係嘛？嗱，如果你係我，你會唔會咁做？雍生，其實點做唔重要，最緊要就係對高卓會有利。嗱，我唔想聽你講廢話，你快啲話我知，係咪高卓會想搞成簡嘅？簡文山殺康 Sir， 簡氏製毒品，呢啲全部都係高卓會搞嘅，係咪？好啊，我知道高卓會嘅目標就係簡氏，以高卓會嘅能力，佢哋有大把方法得到手啦，冇必要利用簡文山嚟要挾簡卓庭啊！簡文山都得罪高卓會，佢兩父女咁中意同高卓會作對，咪送佢一程咯。就係因為破少單嘢啊！裴天成，我警告你啊！如果簡文山少一條頭髮，我唔會放過你哋。我都警告你，你喺高卓會只不過係一粒塵啫。你想返高卓會，只要雍生喐喐手指尾啫，你同你阿媽都即刻人間蒸發啦。Sorry， 但係你亦都知道，男人做嘢唔好咁婆媽啦。簡時發生咩事，我真係唔在乎。但係簡文山真係唔可以有咩事㗎。我求下你啊，幫我諗個辦法，放過簡文山啊！好啊，我試下同雍生講，睇下可唔可以放佢一馬。